各位家長、同學，你哋好。今日咧就想為大家咧介紹咧呢個網站咧 ABCDR 裏邊咧一啲關於打字嘅遊戲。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學生咧要用電腦機會越嚟越多啦。咁無論學打中文字又好，英文都好咧，咁佢哋咧都需要即係熟記嗰個鍵盤啊，即係啲英文字母嘅次序。咁呢樣嘢咧即係靠訓練嘅。咁啊，趁住暑假咧，大家得閒啲嘅話咧，咁咧都希望同學咧就開始學習。咁好多時候咧，我哋上堂咧玩遊戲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要等好耐咧，同學咧先可以打到自己嘅名或者打到其他嘅字。咁啊，希望咧同學咧都要有時間啊，空閒嘅時候咧就開始慢慢練。咁啊，練嘅時候咧都希望練得即係有興趣啲啦，有趣啲。咁所以咧就介紹一啲遊戲俾你玩。咁啊，呢啲咧就只不過係其中一啲嘅啫。咁可能有啲咧，你會覺得會揾到啲咧更加有趣，咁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咧，今日咧，我就會為大家介紹 ABCDR 呢個。咁咧，呢一個咧就只可以喺桌上嘅電腦玩嘅啫，就免費玩。咁如果咧你用 iPad 或者手機咧，就一定要俾錢嘅。咁無論咧你係有冇俾啲錢又好啦，咁喺桌上電腦玩又點都好啦，你都需要咧有一個嘅email address 嘅，有個電郵地址。好啦，咁啊你要即係登記咗，係啦。咁登記完之後咧，你每次咧就要 log in 啦，係啦。咁如果你真係咧想即係免費啊玩晒所有遊戲嘅話咧，你就要去我依家指住嗰度啦，join now for premium。咁你就俾咗錢就可以玩晒所有嘅遊戲。咁咧就依家我去用桌上電腦玩，咁所以咧都暫時唔使俾錢，不過咧就會有廣告嘅。咁咧好啦，呢度咧就好多個級數啦。咁咧唔同嘅級數咧就會有唔同嘅打字嘅練習俾你哋嘅。咁咧我而家咧就想同學咧就去撳 Grade K。好啦，撳完 Grade K 之後咧有5個項目嘅，咁我哋打第一個，跟住咧就見到Kindergarten Word Games 啦。咁啊，去第3行嘅第3個 Keyboard Zoo。好啦，撳咗入去咧，我校翻細聲啊。好啦，咁咧呢度咧就係練啲最基本嘅嘢。好啦，左手邊咧就係佢會讀英文字母嘅名。右手邊咧就會讀佢嘅音，咁大家咧就可以順便練埋佢嘅發音啦。好啦，佢會由 A 開始咧就練習先嘅。咁咧你哋打嘅時候咧就唔好用滑鼠撳嗰個即係電腦裏邊嘅鍵盤，係用自己個鍵盤去打。咁打嘅時候咧亦都唔好打咁快喎，逐個打。A is for anteater. 好啦，當你打嘅時候咧，你慢慢打，記住咧嗰個字母嘅位置。咁咧，你記位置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固定咗一個嘅記嘅方法。咁譬如頭先個 A 字咧，就係喺最頂嗰行嘅1、2、3，第3行嘅第一個，要咁樣記，就唔好咧一時咧就有下邊數，一時又由上面數。咁咧，當你以後咧由上面數落嚟啦，咁咧就好啦，輪到 B 咯，就要數落一行啦。好啦，喺呢度，咁啊又打啦。B B B B。好啦， B 一路打佢就一路斬咯。B B B is for bear。好啦，咁咧佢咧就冇得俾你揀咧。我想練C，跟住就練 K 嘅，佢一定要由頭到 Z 咁樣逐個去順次序去練嘅。咁咧我諗咧你最好咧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咧由頭練一次先，練完之後咧就日日咧就練啲。咁咧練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慢慢操熟啦。咁頭先咧我講過話呢個遊戲咧可以發出咧呢個嘅 letter sounds 噶嘛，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咯喎。
好啦，咁如果咧你想去咧讀嗰個英文字母嘅音咧，你要翻去出邊再入翻嚟嘅。好啦，咁我一入翻嚟啦， Welcome to 咁咧我撳右手邊嗰個 letter sounds。 Letter Sounds. 好啦，咁佢今次咧就會讀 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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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h. A is for anteater. 好啦，咁咧你用耳筒聽咧就會清楚好多啦。咁咧你就可以跟埋去讀。B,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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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B is for bear. 好啦，打多一個啊！ C is for crocodile. 好啦，咁頭先都講過啦，你記得咧，記住咧就係由上邊數落嚟，或者由下邊數翻上去。咁咧你打得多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字母與字母之間咧有聯繫嘅。咁咧你用呢個方法去記。咁你頭先由 B 打到 C 咧，你發覺，咦，原來 B 同埋 C 咧中間係隔咗一個字母嘅啫。由 A 去 D 咧又隔咗一個字母。咁咧呢啲咧常用嘅字母咧，你就要記多啲喎。咁 Z 同埋 Q 啊少啲字咧，有呢啲字母噶嘛。咁你就算唔記得都唔緊要啦，望住個即係鍵盤都打啦。咁如果呢啲咧慢慢記嘅話咧，可能咧你就咁望一望，咁你就已經可以打到啦。好啦，咁咧就練到咁上下咧，你開始咧就想玩啲難度高啲啦，係咪啊？咁頭先我講咗啦，呢個鍵盤咧就係去玩即係呢個遊戲啊。去玩嘅時候一定要由 A 去到 Z 噶嘛，你冇得由中間練噶嘛。咁如果嗰日我想由中間練，咁點算咧？咁咧你唔使開個遊戲啦，係咪？咁咧你自己望住個鍵盤，咁啊可能屋企人同你講讀邊個字母，咁咧你就可以打幾次。其實咧就好似你串生字一樣。好啦，咁練得多就會熟啦。好啦，咁但係咧你咁樣對住個鍵盤練又亦都好悶噶嘛，係咪？咁所以咧練下，咁跟住咧又玩下遊戲咁樣樣。咁跟住我又介紹下另外一個遊戲咯。好啦，咁依家咧又係撳翻出去啦，咁啊撳 Grade K， 跟住咧今次咧就唔係撳 Letters 啦，跟住撳最右手邊嗰個 Skill。好啦，Skill 嗰度咧係紫色嘅，由第一行數去到底，見到有幾隻杯嘅，撳入去。好啦，跟住咧再入啦。Cup stacking. 好，開始咯喎。Stack and unstack the cups by typing the cups with the white letters. There's no rush, but we are keeping track of time if you want to go fast. 好啦，記住你每一次咧練呢啲嘅字母嘅時候咧，唔係用你嘅滑鼠喎，係用你嘅鍵盤啊。咁咧你見到依家咧顯示白色嗰度咧，就係想你打嗰個字母嚟嘅。咁跟住咧，今次咧就唔跟字母次序噶啦。咁咧同埋個一字呢度咧，其實個 I 字嚟㗎，大階 I。咁佢有啲遊戲咧，其實咧就會練小階嘅。咁但係咧，你練住大階先啦，因為你個鍵盤本身就係大階嚟嘅㗎嘛。咁咧好啦，呢度咧你見到佢有寫住計時啊。咁其實咧佢就係幫你計下，究竟你玩晒成個遊戲咧，你一共用咗幾多時間？譬如話你今日咧用咗2分鐘，咁聽日咧睇下咧有冇用多啲啊，定少啲時間？咁好啦，咁我就打少少啦，咁咪就唔見咗噶啦。咁咧就唔需要打得快嘅，最緊要咧就準。好啦，打到最頂佢就叫你落翻嚟噶咯喎。好啦，咁我覺得咧，你初初練習嘅時候咧，就唔好貪心急，
係啦，最緊要係準，因為咧你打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想你練多啲，睇多啲個鍵盤嘅位置啊嘛，咁所以咧你唔需要咧即係打咁快嘅。咁好啦，咁啊計時啦，咁啊計完咧之後咧，咁啊可以完成呢啲遊戲啦。咁咧就其實咧就咁講呢三個杯嘅遊戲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難度嘅。咁第先再講啦，依家唔講住啦。咁依家咧介紹埋第三個遊戲。好啦，咁第三個遊戲咧，亦都係喺個 Grade K 嘅，就係頭先呢三隻杯嘅最底嗰度。係啦，有個打字 Typing Rocket JR， 佢另外一個咧就冇 JR 嘅。咁我依家講下呢個先啦。好啦，咁呢個點做嘅咧？今次計時係倒數嘅3分鐘，每次咧就出現一條火箭嘅啫，一支火箭。好啦，同埋咧速度好慢嘅。好啦，咁啊暫停。好啦，暫停咗啦。咁咧就我哋咧依家咧就試咗呢個遊戲啦。咁其實咧亦都係希望同學咧打得準。咁所以咧又係唔需要心急嘅。譬如話我今日就打到10支，咁啊睇下聽日咧可唔可以打到多一啲，係啦。咁所以咧都係練習嚟嘅。咁啊打得即係如果你打熟咗，咁啊梗係可以同你屋企人比賽啦。咁但係依家咧就未去到呢個階段。咁好啦，頭先我講過話咧，呢個火箭咧就有初級同埋高級噶嘛。頭先你一玩嗰個咧就係初級嘅。咁至於咧想玩高級啲咧係點嘅咧？好啦，如果你想玩高級啲嘅話咧，你就要撳 Grade 2，跟住數落去最底，係啦，唔使睇噶啦，數到最底嗰度。咁你見到頭先嗰個係 Junior 啦，跟住數上去一行。好啦，咁呢個咧就冇 Junior 喎，咁佢係點嘅咧？好啦，咁我哋撳開始啦。Take the letters on the rockets to make them explode. 3, 2, 1, blast off! 好啦，今次得1分鐘嘅啫。咁啊，啲火箭啊飛得高啲㗎，飛得快啲咯喎。好啦，又暫停啦。好，今次咧你發覺速度快咗好多，係咪啊？咁即係難度高咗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同學咧都，如果咧你玩唔到咁快咧，就玩個慢啲先咯，係咪？冇所謂嘅。咁咧練打字辛唔辛苦啊？係咪講當然梗係辛苦啦，係咪？因為咧你唔識噶嘛，係咪啊？你啲字母啲位置咧，成日都要逐粒抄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係辛苦嘅。咁但係咧，無論你學打字又好，學游水啊，學彈琴都好，你要練得到嘅話咧，係需要花時間嘅，係啦，花時間。等於你學英文啊、串生字啊、默書嗰啲都係噶啦。咁所以咧，但係你知道你練完之後咧係有個幫助同埋成果嘅。咁所以咧，希望同學咧都要有耐性啦，慢慢去練習。咁每日花少少時間去練咧，咁對你咧就好有幫助。咁啊，平時咧你哋又好中意打機㗎，係咪？咁你打機嘅時候，其實咧你用呢個嘅 iPad 咧，可能咧你要揾啲嘢，譬如話你需要揾一啲圖片啊，或者你要打一啲嘢咧，其實你都會有機會用到鍵盤嘅。咁所以咧，你如果咧用開鍵盤嘅時候咧，你咧就特別注意，其實你係留心一啲。咁咧，你打多幾次咧，其實咧你逐個字母慢慢記下咧，都會記到嘅。咁又或者咧，你下次咧，如果係默書咁樣啦，即係要串生字，
亦都可以咧試下用鍵盤去打出嚟，就唔係抄出嚟。咁亦都可以幫到你哋咧，就可以練熟一啲嘅。咁啊，希望同學咧過一段時間咧睇到你哋咧即係有進步啦，上堂嗰陣時候。咁好啦，今日咧我介紹去到呢度，下次再介紹其他遊戲啊。好啦，係咁先，拜拜。